喂，今晚最大件事呢，就係中國成功咁將神舟23號載人飛船發射升空啦！喺今晚嘅11:08啊，咁香港嘅航天員黎嘉瑩呢，亦都隨住呢個乘組一起係發射上天嘅。咁依家佢哋喺奔赴呢個中國嘅空間站嘅征途當中啊，咁相信呢，通過快速嘅交會對接，佢哋一定會成功嘅。呢個發射呢，其實對於中國好成熟嘅經驗嚟話，真係一個小 case 啦。但係對於香港嘅同胞嚟講，同埋海外華人嚟講呢，由於呢位女性嘅香港航天員係第一個嚟自香港特區嘅人成為航天員，咁樣呢就可以令到呢個發射係增加咗好大嘅看點啦。佢呢係2004年去參加呢個選拔同埋訓練嘅，咁已經2年時間啦，亦都係非常之短啦。對於其他航天員嚟話呢，咁呢個載荷專家佢嘅訓練時間呢係非常之緊湊啊！咁我覺得咧，香港嘅所有人都係非常之關心佢嘅，尤其係作為女性嚟講，亦都係一位博士學歷嘅一個專家嚟講呢，佢當然係一大看點啦。中國呢發射呢個飛船嘅技術係非常之成熟嘅。呢2日黎嘉瑩無疑係最為亮麗嘅一個香港女性啊！特別係佢同記者見面，因為係同香港特區行政長官就特首李家超通過視頻通話嘅呢啲信息同埋呢啲短視頻呢，就喺網上面傳播啦。咁當然咧，香港同胞通過今次嘅直播，亦都對航天有更大嘅興趣。我認為呢一次發射有咗香港呢個美麗嘅紫荊花喺入邊呢，就令到一國兩制更加有吸引力啦，而且可以增加香港同胞對國家嘅認同感，同埋香港可以為祖國嘅航天事業呢做出自己嘅貢獻啦。咁15計劃嘅開局之年呢，香港就已經係直接參與到載人嘅航天飛行啊！呢個成就就非常之巨大啊，亦都可以鼓勵更加多嘅香港同胞呢參加我哋祖國嘅所有嘅一切建設當中啊！所以講喺奔赴新征程嘅道路上邊，喺中華民族偉大復興嘅呢個新嘅征程上面呢，任何一個地方、任何一個人都唔能夠少嘅。